哦，唔好意思，原來頭先嗰個係熱身圈嚟嘅，熱身圈都太快啦。哦，咁撚犀利咯！哇！咁犀利啊！死亡之組，梁哥仔第二，高魯文第三啊。Factory Team 會唔會夾住？哇！哇！梁哥仔，攣住，三個好近啊！哇！不得了！應該好快就出翻隧道㗎啦。哇！梁哥仔遲收啊！好精彩呢場賽事。哦，推！哇！三架依然都係冇甩過啊，好勁！唉！高魯文炒咗。我又走去，係啦，高魯文嗰邊先，依然撻翻，繼續嚟。哦，又係一二位之爭都冇乜關係啊！哇！嚟啦！好緊張嘅呢場賽事。哇！過咗，精彩！過咗會唔會甩到咧？哇！甩咗啲啦〜